次一天快閃阿根廷首都布宜諾斯艾利斯，只係想橫過全世界最多行車線嘅馬路，品嚐世界第一嘅牛扒，同埋欣賞最貼身嘅探戈舞表演。但係點知遇到全國大罷工同埋示威，飛機延遲咗5個小時先至可以離開阿根廷。我哋第一個景點係所謂首都玫瑰花園，裏邊除咗一棵400年嘅古樹同埋一群嘅鵝定鴨，冇嘢好睇。因為前任嘅天主教宗係阿根廷人，所以亦都參觀咗佢哋嘅教堂，冇乜特別。跟住上去拍攝一下富有阿根廷特色嘅墓地建築，可惜。They told me I didn't know that it's not allowed to make videos inside. Okay. Oh, in that case, take pictures but not videos. 哦，咁唔睇㗎你。要半年前預訂先至可以去睇表演嘅首都大劇院，入去參觀佢哋又裝修緊。要行全世界最闊嗰條馬路，係有8條 lane 上8條 lane 落嘅。我哋咧就穿過呢一條好勁8條 lane 上8條 lane 落嘅喺 Buenos Aires 嘅。呢個叫 Avenue， 死啦！我唔記得咗叫 Avenue， 唔知咩，但係總之全世界。唔係啊，佢叫 Tucumán 啊，打橫嗰條叫 Tucumán， 打直就唔知係咩啦。13秒，我哋過埋去先。係啦。咁依家咧就繼續咧就去等另外嗰一半啦。擰轉頭咧就望到好宏偉嘅 Grand Opera House 啦。好啦，得啦，行咗啦。嚟㗎！贏咗世界盃啊！阿根廷啊！贏咗世界盃嗰時咧，300萬人嘅阿根廷嘅人去慶祝、去飲酒、去搗亂，就爬晒上去呢度啲柱，就係喺呢個地方300萬人入咗嚟呢一度，去直情封晒成條街。阿根廷咧，啲人係好中意睇 show 啊、睇 opera theatre 㗎。呢條街咧，其實你當係 New York 嘅Broadway 啊。即係佢啲所有啲 theatre 啊、啲 shows 啊、啲 area 啊，即係好似 New York Times Square、Broadway 嗰度嗰種感覺啊！警車，四圍都係警車警察。最終嚟到第一個景點啦，就係被譽為世界其中一個最美麗嘅書店啊！佢前身咧係一間1919年建成嘅歌劇院嚟嘅，喺2000年咧就被改變成為一間書店。佢除咗有成千上萬嘅書籍咧，仲有好多絕版嘅黑膠碟賣，真係一間幾誇張嘅書局。Must go。全地球、全世界 No.1 steakhouse in the world。一早 make 咗個 reservation， 只可以好難 book 先 book 到個晏晝，仲要坐出邊。咁但係咧 make 咗 reservation 咧，仲係有好多人喺度嘅。咁好多人都仲繼續等。咁但係好好嘅咧就係佢哋，當你等緊嘅時候咧，佢哋繼續俾杯 champagne 你喺度打。仲係 Moet 嚟㗎，唔係 cheap 嘢嚟。係啊，仲係 Moet 嚟㗎。有會俾嗰啲empanadas嗰啲 snacks 你食啦。係啊，咁佢就喺度等啦，就係。
ribeye 喎，係就係咁細隻㗎啦，我食㗎啦。就係呢間餐廳啦，就係呢間啦。我哋包場，我哋包場我哋好豪氣包場，去咗一間係啦，合作嘅 restaurant 包場。做嘅 restaurant。咁咧就係睇下好唔好食啦嚇，唔知道，但係咧幾靚嘅，係幾靚嘅嚇，大家見到啦。本來阿根廷嘅機場咧已經好冇效率㗎啦，而家再加埋之前嘅罷工，啲航班亂晒龍，呢個國家嘅吸引力